马国明最新拍剧《巫医》踏入柯坛。而家时下嘅艺人大部分都会多方面发展，只要有发挥空间咧，就唔会放过任何机会。不过，亦都有啲系专心做好一件事嘅。而寻日马国明现身那些年 band 嗰啲日展嘅时候，问到佢有冇自己夹过 band 噃，佢就话冇兴趣啊。我见过阿徐荣喺我面前夹 band 咯，因为其实佢玩开吉他玩咗好耐啊，但系我哋全部都夹咗 band 好耐。但系你音乐冇兴趣？我唔系，我唱下歌，啱下饭食有嘅。但系你话真系好投入要搞对 band， 咁我又未至于去到嗰个地步咯。即系我都系，我谂我都系以拍剧为主咯。但之後會唔會試下去唱一下一啲主題曲啊？我唱主題曲我唔計嘅，但係你話真係要出唱片做歌星，我又興趣又唔係真係好大。Jam 咁樣拉高音嚇，即係我興趣又唔係好大，即係要做歌星咁我但係間唔中唱我賺外快，我冇人歡迎。